創業呢啲嘢咧，真係要講天時地利人，三樣嘢真係缺一不可。呢三樣嘢嚟到之前咧，你一定要準備好啊嘛。你都未準備好，機遇嚟咗，你又把握唔到，所以你首先一定要強大自己，自己乜都準備好，咁你就係等一個時機嘅啫。我覺得，你做飲食咧，今時今日唔好講你正唔正宗，唔好用客接受，有市場，好食 OK 啦。你自己煮出嚟啲嘢，你真係用心去做，其實佢哋係感受到嘅。煮餸我哋講真個個都識㗎啦，但係人與人之間嘅分別喺邊度咧？細緻上嘅嘢，細微嘅嘢。啲豆好鬼貴嘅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叫阿龍啊，係呢間龍記小廚嘅老闆兼主廚啊。我哋呢間餐廳主要就粵菜同埋鑊氣小炒咯。2012年開始就做呢行，做到依家就冇轉過行。嗱，大大細細好多間我都做過，初頭都好辛苦啊，真係都係捱過嚟㗎。呢啲唔係一朝一日可以練成㗎，即係好多嘢都要捱過嚟㗎。你做嗰陣時，你唔係淨係身體個辛苦啊，即係你要忍受得到更心理嗰個更大嘅壓力啊！嗰個過程你承受得到之後咧，對你以後你去做任何嘢啊，你會有個大局觀啊！其實好多人都唔知道鑊氣係乜嘢啊嘛！鑊氣，我哋成日講鑊氣，但係飆煙就係鑊氣咧，其實唔係嘅。鑊氣咧就係你嗰個溫度去到180度至200度以上，油水開始蒸發，即係你食物會有水、有油分、有水分噶嘛。你如果乾爭爭佢出煙咧，就一定燶噶啦。所以點解人哋大火出嚟啲嘢咧，佢係乾身冇咩油，就係咁解咯。佢控制得好啊嘛。呢啲開始出白煙咧，叫做美拉德反應咯。我哋呢啲叫做鑊氣咯，出嚟係你係聞到香味嘅。我就覺得你要有自己個目標啦，你唔係淨係打份工啊嘛。係，即係無論你係諗住去第日將來有機會開鋪又好，或者咩都好，你一定係一路向上睇噶嘛，一路去不斷去學習、去成長啊嘛。唔係話我依家入行做呢個位，我永遠做呢個位啊嘛。所以我嗰陣時就好有抱負咯，即係我覺得人哋得我一定都得咯咁樣咯。咁今時今日我覺得好多人就驚蝕底。蝕底你又自然人哋又唔會救你噶啦。以前啲師傅教我啲嘢，我都會話：哦，點解啊？呢樣嘢點解啊？點解要咁做啊？咁樣，你要知道點解噶嘛。當你做得多嘅時候，你就會去綜合佢哋嘅呢啲經驗啊，咁啊有自己嗰一套咯。咁啊將佢哋變成你自己啲嘢咯。慢慢形成咗自己嘅慢慢去研究，係啦方法咁樣咯。係啦。兩樣嚟㗎呢個，一個標汁嘅一個牛仔粒，一個香煎牛仔粒。呢啲嘢我哋會用平底鍋啦，出嚟個效果會好啲。而家我哋會煸一煸呢啲啦，另一邊一邊。咁啊，審啲味椒鹽，呢個做法就食啲原汁原味咯。啲鹽咧就會吊起啲牛肉味啊嘛，啊乾身香口啲。呢啲要落啲水分落去，佢就閉唇。你見到呢啲咧就唔係燶，燶同焦係兩回事嘅，因為你有水分啊嘛，你冇水分就會燶。啊！個就燒汁，喺落汁咧一定要開火爐。你做廚房係咪個個都啲大廚都好似好惡、好串、好勁㗎嘛？講緊10幾年前係真係好惡㗎。你今日唔做，我聽日即時有人。
你有陣時你做緊你自己啲嘢噶嘛，但其實你喺下面你要觀察上面喺度做緊乜嘢啊嘛。咁其實佢就嚟完成嗰陣時，你就應該好多嘢你要準備好俾佢啦嘛，唔係等佢做完啦，翻嚟轉過身嚟，你乜都未有，咁啊一定嬲噶啦。佢以前都真係就咁拍台啊，就咁攞隻殼拍台啊，跟住就開始嗶哩吧啦噶啦，爆噶啦。做緊呢度嘅時候，又睇嗰度，又睇呢度，又睇呢度，咁其實嗰啲就係一個經驗，一個過程，一個磨練嘅過程。嗰個過程你承受得到之後咧，其實你對你以後你去做任何嘢啊，你都唔係淨係耷低個頭做啊，你會有個大局觀啊。係，即係你淨係你做咗你呢度嘅嘢嘅時候，你仲要觀察你其他同事喺度做緊乜嘢，咁大家講個配合噶嘛。係啊。啊，我覺得即係你係如果將來你係一個廚房嘅領導人啊，咁講啦，呢啲技能係必備嘅。我都從來都唔覺得我好叻，但係啲客佢好認同你，佢話你真係好食，雖然好簡單嘅嘢，但係你好用心去做，你自己煮出嚟啲嘢，你真係用心去做，其實佢哋係感受到嘅，哪怕係好簡單嘅嘢。煮餸我哋講真個個都識㗎啦，但係人與人之間嘅分別喺邊度咧？細節上嘅嘢、細微嘅嘢啊嘛。咁有啲客佢會觀察到，佢會感受到㗎。我點解會咁有信心？就係因為佢哋俾到信心我，因為佢哋話你煮啲嘢好食，自己又識，又自己做呢行，資金你又呢啲啦，你又後生，呢個係我覺得係最關鍵嘅。我哋有啲人有家室啊，或者咩啊，佢又唔夠膽去搏啊嘛。就算佢夠膽去做呢樣嘢，佢都未必有心有力，因為始終有陣時啲年紀大咗，你好多嘢你都跟唔到啊，或者思想啊各方面啊，因為你呢個時代講真，你係互聯網時代，你做餐廳做乜都好，做食體嘅，你一定要合理去運用呢個互聯網啊嘛。我見你有做直播啊，成嗰啲喎，可唔可以講下？你其實我可能好恐懼嘅，我諗一般人都會恐懼嘅，但係比起呢個咧。你要諗喎，你係做食體噶嘛？你免值幾多錢啫？你只會驚你個鋪頭冇生意，捱唔到落去，你點會驚人哋喺網上笑你咧？冇嘢嘅喎，係嘛？每一個人生無非就係你笑下我，我笑下你。係啊！你直播嘅時候會唔會話有人睇到你而家直播緊咧，專登走過嚟？有，我喺直播緊，佢喺坐喺出面睇，我喺度睇我直播，一路睇一路叫餸，跟住喺度話呢碟嘢係佢叫嘅，乜，有嘅。點講咧？嗱，你唔好睇小直播喎，你可能一條片就喺你1個鐘或者2個鐘之內出入啲人可能就10幾20萬啊！你通常話幾點直播嘅有冇啊？我陣間多人我開啊，即係多人開㗎啦。梗係啦，咁冇嘢做呢個喺度咧吹水啫嘛。通常直播我一炒嘢咧，個人數就係咁升係咁升，但我一停咗咧，個人數係咁降啊。有冇話炒咩最多啊？炒咩最多啊？咕嚕肉啊，咕嚕肉啊，小炒鑊啊，牛仔粒啊。咁就最多啦。咕嚕肉基本上台都點㗎啦，咁啲炸子雞又台都點㗎啦。係啊，一陣間你就知啦。咁其實咕嚕肉坊間做嗰啲多數都係賣片咯。咁其實呢個嘢一路都有嘅，只不過有啲餐廳有做，有啲餐廳冇做，執醬斤兩唔同咁計㗎嘛。咁我哋呢個做法就即係為咗攞個口感啊嘛，等佢襟脆啲啊嘛。你知呢啲嘢咧，你逢係酥炸嘅嘢咧，你一腍咗咧，腍白白咧唔好食㗎。你冇嗰個口感，我哋食嘢講口感層次㗎嘛。你如果所有嘢都過濃過熟嘅話，你食落去都係同一個口感，其實你食幾啖你就唔想食㗎啦。我哋係做飲食嘅，我哋一定要去把控呢啲嘢啊。客人嚟到佢食到嘅係屋企食唔到嗰個後果啊。咁人哋先出去食飯㗎嘛，咁我屋企我煮到，我成日出去食飯做咩啊？我見你炒咕嚕肉你好快喎，咁你一定要快，我哋要推動氣筋啊嘛。佢係銅啊嘛，佢有銅份嘅嘢，你如果唔去喐佢咧，你一路開大火好快燶㗎啦。你要控制㗎嘛，有技巧㗎嘛。你如果話特別唔中意做啊，豉油炒麵，你諗下一道麵包含煎、炸、飛水、炒4個步驟，個麵要炸咗之後，
再去飛水。係你炸得透，你就要飛透，係啊，又唔可以飛過龍，飛過龍又藍白白，係啊飛得唔夠有韌，所以呢度要好考功夫咯，要觀察咯。即係你喺飛緊水嗰陣，你觀察啦。出嚟嗰陣時，你諗下你過完水啲面，你即時去炒有水分噶嘛，有水分好容易黐鑊噶嘛。係啦，所以呢樣嘢就好考功夫咯。第一，你個炒鑊嘅溫度嘅控制又要高，猛鑊陰油啊，你要做啊嘛，同埋唔好有多餘嘅油。啲麵咧本身佢都有油噶啦，有油分噶啦。講下好似覺得好簡單嘅啫，但係當你實質去操作嗰陣時，燒到好乾淨嘅。如果唔係你動開唔好咧，炒佢嘅好容易黐啊。呢就手門咯，手門要好咯。唔炸透佢，你陣間飛水咧，飛透佢咧就會爛過頭啊！呢個時候你就要觀察佢啦。你嗱，依家仲好硬噶嘛，未得噶嘛。你見到佢冧落去啦，開始冧落去啦，但係又唔好過籠啊。你有水咧，陣間一擺落去黐嘅。你淨係做嘢講步驟噶嘛，唔好變得太熟啊呢啲嘢。咁啊，浸少水。而家擺落去咧，咁啊唔好喐佢啦，攤開佢，輕輕煎一煎佢，有餘溫啊嘛，鑊夠熱啊嘛，你一定要輕輕煎走啲水分啊，佢先會香啊嘛。啊，依家就控制個火啦，因為你冇咩油啊嘛，油你一大火咧，大火好容易燶啊，一定係慢慢兜慢慢熱。如果唔係你一擺落鑊底咧，而家開始放少少火，因為溫度會跌落去噶嘛。係你撩勻佢，撩勻佢啊！你就過晒撩勻，我咁最後一步，我哋就擺埋所有嘢，將火開大火，鑊氣起出嚟咯。你會見到係冇多餘嘅油分，咁呢面就炒完佢係完全唔黐嘅，個鑊好乾淨嘅，麻味芝麻係啦。明顯慢啲嘅做呢個，有啲工序。有時慢工出細火啊！有時觀眾要嚟食啊，記得點呢個。唔好啊，已經好多噶啦。我係有一次出去食牛腩麵，因為我好中意食牛腩麵啊。我覺得出去都冇咩嘢食，我成日去食牛。哇！啲河粉幾好食喎。哇！咁點解呢啲河粉唔可以攞嚟做炒好咧？啊！咁我就嘗試自己攞翻嚟自己試下。因為佢又好軟啊，又軟，又薄又幼，佢一受熱咧黐埋一嚿，唔散啊！咁啊要諗辦法咯。後尾試過加啲蛋落去，咁啊佢受熱咗，佢又唔會黐埋一齊咯，佢溶鬆咗喎。同埋咧，河粉本身又係多油嘅嘢，你雞蛋好吸油噶嘛，咁出到嚟又係冇咩油。正宗嗰啲又唔落雞蛋啊，話落雞蛋嗰啲又唔識炒啊。咁我其實我唔係反而咁樣認為咯。你落少少唔會搶走嗰個味，你落得多梗唔得啦。同埋我哋係落蛋，但係見唔到蛋喎，蛋係索喺個河粉上面喎。個蛋係熟油，河粉又多油，咁咪啱啱好咯。咁啊即係中和咯，我叫做係唔會搶噶。你少少唔怕㗎。今時今日唔好講咩正唔正宗，唔好用，怕接受。好唔好食？有市場，好食 OK 㗎啦，你就真係 OK 㗎啦。嗰陣時係俾人鬧得唔少㗎，真係好慘㗎！一翻到去都想喊㗎，一做完嘢即係人哋做12個鐘，你做14個鐘，翻到去坐車翻到去都想喊㗎，真係你做得咁辛苦又俾人鬧喎。喂，你又係冇心嘅喎，你唔識噶嘛，但係人哋你唔識啊，社會就係咁現實噶啦，咁你捱得過去你就成功係嘛？咁你捱唔到過去，即係講真，
你又永遠都係做有啲做10年8年佢都係咁樣。點解人哋話我哋香港難請人啊？本身辛苦啦，咁啊冇咩人做啦，冇咩後生仔入行啦，好多人可能俾人話幾句就已經頂唔順㗎啦。係啊，即係你今日話我唔做㗎啦，你要自己做，咁啊變相咧啲廚房嘅要求就要降低咯。即係可能呢樣嘢佢本身唔應該係咁樣嘅，但係你會話佢又唔做㗎啦。係啊，咁啊變成你要自己做，你又揾唔到人，所以咧好多傳統啲菜式啊，或者麻煩啲菜式啊，就越嚟越少人去做咯。係因為真係冇人做，同埋呢個時代你又即係我覺得係又唔係好適應咯。我依家係自己開間鋪，但我以前都係打工咯，所以我非常明白佢哋嘅感受。你有生意嗰陣時，大家都咁辛苦，咁冇生意嗰陣時，我就盡量都俾佢哋冇咁多規矩咯。即係因為大家都係人。係啊，我自己都10幾年都係咁經歷過嚟㗎。係啊，咁我哋呢啲同事，我哋真係好似屋企人咁樣啊！你想點就點，我自己係淋過雨，所以我更加識得點樣去為佢哋擔遮啊嘛。呢個就宮保蝦頭，佢係一個酸菜嚟嘅。咁啊，我哋用粵菜嘅口味去演繹出嚟咯。炸咗落去就唔開火噶啦，你開火你炸就冇意思噶啦，點啊？即係咁樣佢先有個口感啊嘛。你一食啊，佢仲係脆嘅，佢出面仲係脆嘅，所以就有個口感。即係我覺得呢度係我人生另外一個開始咯。我今年先31歲啫嘛。我唔覺得我依家係好有幾成功嘅，只不過係你個人生階段都會有好多個十字路口啊嘛。我依家就係經歷緊嗰個十字路口咯，就係另外一條路，另外一個選擇，另外一個方向，另外一個奮鬥嘅目標。我依家都係自己喺入面炒噶，都係落手落力噶，唔係話我就咁企喺度咁呢啲可能以後噶啦，係嘛？但係暫時性你都要自己親手親力去做強佢，先至去諗後面嗰啲無限嘅發展空間啊嘛。好啦，咁今次咧就多謝阿龍啦，俾我過嚟佢個龍記小廚呢度拍攝啦。咁大家如果中意食大排檔啊、小炒嘢食啦，不妨啦都可以過嚟阿龍呢度啦試下嘅。咁阿龍呢度咧最出名咧就係呢個咕嚕肉啊、蟹黃炒飯啊、炸子雞啊等等嘅，幾乎張台都會點嘅。咁大家如果中意食嘅話咧，記得就過嚟啦。咁佢個地址咧就係呢個觀塘聯安街21號。我係 Jerry， 咁下個 video 見啦，拜拜。我唔需要啦，係嘛？一齊啦！我要啊！拜拜！拜拜！你同我講啊嘛，我點知？我唔知喎。我都好耐冇拍過。